嗰啲拎翻晒嚟玩啊，係咪啊？斟水水啦，邊邊咁靚嘅你今日着定衫，今日嚟咗深水埗公園啊！係咪啊？你嚟過呢度喎，係咪啊？帶爹爹玩啊！不過我哋今日拍呢，就拍呢個通州街天橋下面呢，就有停車場。呢度呢，就有個停車場嘅。呢個橋底停車場呢，有啲似台灣嗰啲喎。呢度有啲智能車位，不過見到呢，又要收倒後鏡接皮佢啦，咁所以呢，就要小心。裝水水啦！哦，呢個可以節流添㗎喎，可以節流喺度節水水喎，節咗就儲住啲水啦，我哋。咪咪咪之前都嚟過啦。好，我哋放啲水水出嚟啦。好多哥哥姐姐拎埋啲水槍嚟添喎，俾我唔好無辜受牽連啦。呢啲都濕下先好熱啦，好熱啊！都係嗰啲新水嚟啊！嘿嘿嘿，裝水水啊！哇！嗰個坐埋落去添喎。哇！我哋攞翻平時沖白白嗰啲嚟玩啊！呢個小蜜蜂做淋下先，淋下隻腳仔先。哇！涼涼係咪啊？涼涼濕濕。知唔知嚟度？呢度裝水水啊！擺個桶桶喺度啊！擺個桶桶呢度有一個喎，擺個桶桶喺度，擺個桶桶喺度咪裝水咯，係咪啊？裝水水，倒啊！倒，倒。倒水，嘻嘻嘻，嘿嘿嘿，好涼浸浸啊，舒服啊，舒服啊，涼浸浸啊，正啊，哈哈，帶定一啲水桶，接式嘅水桶，我哋裝翻啲濕嘢濕衫。咁就好方便啦。邊邊我哋去龍龍嗰邊好唔好啊？過嚟啊！我哋龍龍嗰邊，我哋去龍龍嗰邊。個口你去裝水水啊！裝，哇！裝咗好多水水喎，係咪啊？呢個龍龍尾，龍尾，有蟹夾。去邊啊？去邊裝水啊？你想過返去啊？一齊過去啊！你係咪想過返去啊？好啊，我哋過去裝水啊！係咪啊？一齊裝水水。有得玩水又唔使去泳池咧，呢度就好方便啦。你嘅小朋友嚟體驗下啦！而家邊邊呢？上次遊完喺屋企樓下遊完水咧，都好中意倒水。望住爹爹。
開心 share 下啲玩具啦，有哥哥啊借咗個蜜蜂，又借咗個筆筆俾人，大家一齊又借個蓋蓋，嗰刀筆水，哇！好多嘢攞得多玩具嚟啫，今次上次人哋借俾你，今次你又借俾人啊！煮飯啊！煮飯啊！哥哥煮飯啊！呢度冇水，呢度截咗落嚟嘅，可以節水，可以儲水哎呀，淋到濕晒啦你，傻豬！淋濕咗啦，耶！哇，濕晒啦，爹爹，爹爹濕晒啦，爹爹濕晒啦。嗱，呢度有個好高嘅琴鋼架，以前細個都會玩下呢啲款式。而家嗰啲梗係再安全好多啦，以前喺石屎度撲就算啦。而家都好興呢一款對對嘅千秋，跟住呢，前面嗰度呢可以玩沙添嘅。咁如果你玩埋沙呢，就唔使咁快換衫啦。係咪嗰度有沙沙玩啊？沙達喎。呢度有一排一齊坐嘅，好似條蛇嘅千秋，4個一齊坐可以。哇！我再覺得我，哇！嘿嘿，哇！媽媽好奇啊，高興！哇！哇！大大，咪咪爹爹，揾咩啊？暈暈地啦，呢度，暈啊！卡拿姨姨個 channel 介紹過呢一個，有個沙丘，哇！有個咁高嘅上滑梯，3層高嘅上滑梯，滾筒上滑梯。咁但係咧都要小心呢啲滾筒啊，熱㗎金屬喎。等我試下先。OK， 試下先。試下咪好快先，可能好燉㗎喎，試一試先。發發聲啊！着完之後發發聲。